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同各位開呢個又係踢添啊！個封面更加特別，就係呢個啦，叫做雙倍爆擊。我哋希望呢開到呢個封面比卡超同埋呢個黑龍，但係今日可唔可以開到呢？開到呢個比卡超啦！我哋正式開始，又係懷舊系列啦。咁啊，呢個係 Set A 啦。set B 嘅係啦，第一張 GX 烏鴉頭係啦，其實最想開到嚟踢添。咦，嗰個和藝水衣碗，還有張R6卡，比卡超，最想要嘅比卡超。嗰張真係非常之靚，亦都係踢添嘅代表卡之一。咁日文呢，我自己得一張，我希望中文都做翻張呢就開心啦。咁如果中咗嘅話呢，都好大機會攞去鑑定嘅。雖然中文卡就好少去鑑定。卡比手都好勁嘅，呢啲就係舊卡有嘅好處啦。嗱，佢嗰啲卡封咧，真係完全好靚。咦，呢個保底嚟，各位出咗個保底，係呢個烏鴉，唔想見到佢，而且真係唔係好靚，即係佢呢個人物就唔係好靚啦，唔係呢個精靈，但係佢本呢個印刷其實係幾特別嘅，咁樣試玩嘅，同埋好少有見到嘅笑法，金球，張 UR6係咩嚟㗎？1 2 3，哇！全家景，懲罰之道，我第一次見到呢張。中文卡嘅呢啲特別卡咧，就應該比較值錢啲嘅，都要查一查先知道。咁而家開咗咁耐都好似未見到比卡超，再嚟有嚟咁多隻烏鴉嘅，3隻烏鴉喎，哇！烏鴉家族呢入面咗。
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呢段片有啲長添。呢個摩魯軻，啱大啦。再睇下有冇機會可以開到俾大家先。呢個係牛牛級，嚟睇下先。呢同頭先嗰個係一色，我呢個係牛牛級。都唔錯嘅，其實個成績即係都開到差唔多。